嚟到基本都會必點嘅鵝乸飯，整咗碟鵝雜，單點咗碟鵝乸肉，3年以上嘅老鵝先叫鵝乸，出品嘅份量好大啊！出面都坐滿人啦。鵝乸係白切鵝定係老鵝啊？白切鵝。哦，白切的是吧？整個鵝乸飯，鵝血湯，鵝腸45，鵝雜係40，鵝雜應該有埋鵝腸啦，直接整個鵝雜，整個鵝乸肉。喂，老細，鵝乸係即係咩啊3年以上啦。嚟到基本都會必點嘅鵝乸飯，整咗碟鵝雜，嗰啲鵝雜裡面係冇鵝腸嘅，單點咗碟鵝乸肉，3年以上嘅老鵝先叫鵝乸，鵝腎、鵝肝，跟住鵝蛋係嘛？上面灑咗芝麻花生碎。如果呢個雜配埋鵝腸就好啦。如果單點雜就單點鵝腸，第一貴咧，第二食唔晒。炆得係啱啱好嘅，爽口又唔會話嚼唔到。鵝乸嘅鵝肝，鵝肝就比較一般啦。如果鵝肝嘅話，都係中意食嗰隻粉鵝肝多啲。呢個係鵝嘅咩部位啊？比較粉嘅口感，介紹唔出係咩部位。整嚿鵝乸肉，有少少柴。陽江呢邊大名鼎鼎嘅鵝乸飯，另外呢個香煎河魚仔都上啦，佢有少少河蝦喺裡面。鵝乸飯裡面有肉㗎，都唔使單點鵝乸肉啦。鵝乸飯裡面啊，鵝肉係幾多下嘅，炒得夠晒香口，炒到好乾身啊！呢個鵝肉攞去炒啊，比白切嘅要好食啲。香煎河魚仔整得幾鹹香啊！肉係比較結實嘅，河魚仔慢慢食下，骨頭有啲多。整隻河蝦仔，成個餸食落去咧係食得偏甜嘅。白菜鵝血湯，湯幾清甜。鵝血都好食啊，幾嫩啊！呢度嘅出品真係太大啦，唔好話2個人點4餸1湯，2個人點1餸1湯都完全夠啊！呢度起碼多幾隻大隻佬嚟食，我諗先食得晒。好似我哋未食海鮮啊！如果陽江知道有啲咩好食嘅海鮮啊，或者小炒大排檔，評論區同我講，再見，來不及我手。